大家好，歡迎收睇《毒海浮沉》嘅靚膽獵人啊！今次咧就搜羅到一支美國西電啊黑字版本嘅274B，都應該係最貴嘅整流膽啦嚇。咁佢嘅生產嘅年代咧，應該係40年代啦，194X 年啦。咁我手上呢個咧，相信係一個原裝盒嚟嘅，即係佢就唔係話後期你見到彩色西電嗰啲原裝盒，但係應該係西電咧 pack 俾人哋出貨嘅時候用嘅一個原裝盒，就寫明一個 packing day 咧就係1944年嘅2月嚇，距今係81年㗎啦。咁佢生產嘅日子咧，應該係比呢個日子咧再早啲嘅嚇，所以呢一支膽咧最少就有81年㗎啦。咁佢有咩咁特別咧？相對於後期嘅西電嘅274B 嚇，我今次都係越級挑戰㗎啦，因為後期嘅黃字嘅274B 我都未用過啊。其實一嚟咧就已經去咗一支黑字嘅274B 啦。咁其實咧頂部嘅吊燈絲啦，同埋中間有少少噴炭嘅一個柄咧，同後面嘅期數嗰啲生產咧都好接近。咁但係咧比較特別啲嘅咧就係一個叫日字環啊，好似我哋中文字嘅日字咁樣嘅。咁因為後來嘅274B 係已經用緊D 環啊，再後期啲係圓環噶啦。咁呢個日字咧就應該係非常之早期啦。咁而手上呢支膽咧，大家見到即係嗰個 condition 非常之好啦，哇，非常之多嘅水銀，我唔知點解 keep 到咁多水銀嘅，同埋尤其頂部嘅玻璃非常之通透啦嚇。咁邊度翻嚟啊？咁梗係又係日本嗰度買翻嚟啦。翻到嚟咁急不及待要聽下嗰個聲音。我有咩機可以用咧？就係R100嘅。咁 R100最前嗰一支咧，其實係用呢個5U4G 啦，咁亦都可以用呢個274B。5U4G 同埋274B 嗰個工作嘅條件唔係完全一模一樣咁但係大部分嘅時間咧都可以用到嘅274B。咁插咗落去之後咧就同我價錢一樣係哇咗一聲嘅，哇係咁誇張嘅嗰個聲效嘛即使係好貴好高級所謂兜咗嘅 U52 比較都好啦，我唔係話 U52 唔好咁但係 U52 係一個英國聲嘅方向，咁呢隻咧就係一個西電風味嘅方向有佢獨特之處咁亦都係過咗咁多年之後，點解咁多人吹捧佢嘅西電嘅 300B 同埋 274B 都係有一個理由嘅。咁如果要一啲黑字版，即係 condition 好啲嘅274B，我估而家差唔多都要過萬蚊，甚至接近2萬蚊一支都唔奇怪嘅。咁都係見仁見智啦，值唔值呢？就睇下你自己套機本身嘅價值啦，同埋睇下你個 budget 啦。如果你想譬如睇多啲呢支膽嘅照片甚至睇下實物甚至試聽下嘅説話咧，好歡迎你就 WhatsApp 我咧91913844嘅，咁我咧就將佢咧插翻落去我後面部 R100先跟住又再聽下啦，好唔好下一集有乜嘢靚膽咧，就再同大家見面嘅，係咁先，拜拜。